大家好啦，今日咧我咧就啱啱去咗 Lamco 嗰度啦，訂彩虹啦，自費飛廣告啊嚇。然之後我哋訂嘅時候咧，我就中咗2個黃色獎啦，換咗2架巴士啦，一架就係九巴嘅好似係好奇怪㗎，佢呢架車咧係有啲似ATNU 嘅 facelift， 因為佢車頭係金色嘅，但係咧佢車身又唔同咯，似另外一架咯。然後城巴係 E500啦，呢個就係城巴嘅 E50巴士啦，佢係一個回力巴士嚟嘅，咁我就有2架啦。佢呢度就寫嚟呢度，佢係回力玩具車啦。咁我哋就開啦，佢2架車牌都一樣嘅，哈哈。佢就係SH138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唔好意思，有啲 out。用翻1倍鏡頭先啊！呢度，然後呢個係88R 啦，去中環嘅。然後咧，一架咧就係去翻旺角嘅27號巴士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，立即開啦。開九巴先啦。有啲難開添。OK。九巴咧，佢呢個幾搞笑嘅。上面呢個位咧係滑實實嘅，聽唔聽啲聲？個正方形嘅巴士啊，睇下會唔會力先？都 OK 嘅。好似唔係幾有活力喎。咁就得啦。聽到呢啲聲。開埋另一架啦，另一架都差唔多。睇下呢個車頭，點解成架15號咁嘅扁咗嘅？呢個根本上就係15號嘅巴士。啱啱張紙都開爛埋添，蝕鬼蛋。咁呢架試下先，呢個好似快啲，呢個快啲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就今日呢條片就係去到呢度啦。你等陣先，呢2個車唔係一樣嘅咩型號？唔同公司啫。而家呢個車咧，左邊嘅88R咧，成個 ATR 咁嘅。右邊呢個先似翻啲 facelift， 正面似 facelift， 但係側面唔似。同埋我發現咧，佢係冇寫九巴 logo 同埋城巴 logo 嘅。我諗都係佢哋唔俾即係九巴嗰邊，佢哋就驚佢俾佢投訴嗰啲啊。係啊，大致上係咁啦。好啦，咁下條片見啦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